各位朋友，上次咧我跑馬拉松嘅時候咧，我喺台上未做教大家點樣練腳力嘅。其實個方法好多人都話：哎呀，我睇唔清楚，可唔可以再講多次？咁我又再講多次，同大家分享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個腳咧就打開啦。OK， 好似比我個膊頭闊少少咁樣，而家咁樣呢一個落嗰個時候咧就要呼氣。落嗰陣時咧，就個手咧，好似前邊咧有塊石頭咁撳落去。OK， 咁啊撳落去就呼氣嚇，呼到呢個時候，個坐咪坐到咁低嘅，係咪？好啦，然之後咧反手咧，你捧個石頭咧，你要有個墜力喺度墜住佢嘅。咁啊上嚟嗰陣時咧，慢慢吸氣，越慢越好。呢個係練緊氣嘅力，慢慢吸。慢慢吸，慢慢吸，慢慢吸。好啦，上到咁啦。嗱，大家留意一個最重心嘅個重點就係落嗰陣時候咧，係要用個屁股坐落去嘅。OK， 咁即係話你條腰唔可以咁樣啦，亦個膝頭哥亦都唔可以咁樣啦，咁會傷膝頭哥。佢只能夠咁樣平落。有冇見到條腰就平落去，就屁股坐落去。上嗰陣時咧，亦得個屁股上嘅，屁股上，係咪？啊 ，OK， 呢個就係重點啦。你 get 到未？ get 到我就開心啦。